今次呢個旅程咧好特別，因為可以同全心製作一班嘅弟兄姊妹咧去到北美去服侍。我覺得最特別嘅今次係會有一個火花，呢個火花咧係讓我哋能夠去更加進步，我哋去更加點樣去做好呢個嘅聚會，點樣將神呢一個嘅真理咧去好好嘅表達。我非常之期待今次嘅旅程。齊上金鐘，全城指明。